4041，你喺廣州邊度啊？我呢度增城區，知唔知啊？呢度增城區嚟㗎。有冇附近嘅朋友啊？平時間，哎呀，張生，你咁快就拆到我啦，張生，你唔瞓晏覺啊？講真啦，我都係啱啱先瞓醒，係啊，啱啱瞓醒嗰陣我想瞓又瞓唔到耐嘅，係啊，瞓唔到耐啊，瞓得太過夜咧，晚黑又瞓唔着噶，知唔知道啊？瞓到差唔多上下咧就起床噶啦。做咩唔出聲啊，張生？笑咩笑咯？執到牙膏殼啊，咁好笑？得閒就快啲幫我點點讚讚先係㗎。啊，靚女，你有冇開工啊？阿靜靜，你有上班㗎係咪啊？我都係啱啱先上線個。哦，咁咪好咯。你都係喺邊度上班啊？你喺邊度上班㗎？咁啊好啊，最少都好過我冇公開啊，姐妹，你話係咪？我喺番禺做嘢㗎，咁咪好咯。阿夢想，好耐都冇見你啦，夢想。老係好事嚟㗎嘛，最怕冇機會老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夢想？多謝晒你哋嘅燈牌啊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叫靚女又唔會少你一忽肉啊！真係啊？點解係都要叫老女人啊？咁你阿媽係咪老女人啊？我上線都係1分鐘都未有啊！阿小靜靜，勝哥哥佢每一次拆到我佢都會來㗎。你喺番禺邊度做嘢啊？我而家晏晝好少直播，晏晝好少直播㗎。一般早上嗰陣時咧，擺攤嗰陣時播下咁樣。哦，咁樣係咪啊？咁你同佢都好近㗎，係咪啊？同佢都好，同勝哥哥都好近㗎。喺直播間啊，快過來，快過來！啊，今晚過來食飯就記得捉雞來啊嚇！知冇知啊？我哋喺增城呢邊啊，番禺咧久不久時又過去番禺，而家都少去番禺啦。捉雞過來啊，閪佬！成日都話來我屋企食飯，嚟我屋企食飯你捉雞啊？唔捉雞唔歡迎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啊，追求夢想，老女人你又叫咗咯，啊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咪啊？好耐冇見啦，幸福山泉，瞓覺啊！我早上帶住佢播唔到㗎。一邊擺攤，仲喺度直播嘅咁樣，播唔到嘅，播一陣間都落線咯，即刻安排係嘛？而家過來啦，唔使諗咁多啦，使乜嘢諗咁多啊？知唔知啊？帶埋8+1過來先有話傾㗎，先有話講㗎喎。知冇知啊？追求夢想，羅定豆豉送飯啊！追求夢想嘅閪佬，佢話嚟我屋企食飯，我叫佢捉雞過來。放棄，下午好啊，放棄。哎呀，咁多番禺嘅靚女入嚟㗎，忙咩啊？呢排你忙咩啊？放棄。食多啲蘿蔔頭，食多啲大頭菜，木麥入邊乜嘢都有，知唔知道啊？失業就我同你幾時都失業㗎，係咪？
我同你都失業好耐㗎啦，放棄失業好多年㗎啦，我哋真係好耐都未上過班啦，真係好羨慕你哋上班㗎。我係老闆啊，我係老闆娘啊，知唔知啊？出去擺攤我就係鍾意人哋叫我一聲老闆娘㗎咋。我都有啊，幸福山泉，我都有㗎喎。多謝晒你，義軍，多謝晒你。呢排都唔見你喎，幸福山泉，你忙咩東東啊？嗱，你哋個個都忘記咗我啦，各位老細。如果我下午唔直播，早上就肯定直播㗎啦，係嘛？得閒就播㗎啦。你話係咪？執瓶仔着燈牌啊！哎呦，真係辛苦你咯，幸福山泉。執瓶仔着燈牌，你真係返鄉下啦，係咪啊？有冇返去拜山啦，係咪啊？我哋粵西嗰邊都係返去拜山㗎。多謝晒你哋喎，多謝晒你哋記得幫我着燈牌喎。你嗰個同事係邊度㗎？叫你買羅定豆豉，我都有㗎。你以為啊？我哋嗰條村都係整豆豉嘅。放假一日做咩唔返上啊？拜拜祖宗做咩唔返去啊？祖宗都忘記你咯。應該都唔會塞車㗎。你今日返上去請2日假就係㗎啦。其實今日都幾熱㗎，喺屋企呢就有啲涼涼地，但係喺出邊呢就好熱㗎。我今朝早喺出邊擺攤，好熱好熱，返到屋企呢陰陰涼涼嘅，真係㗎，陰陰涼涼㗎。咁你真係今日休息啫，係咪啊？幸福山泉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咪今日休息啊？今日市場都冇咩人嘅，好少人。應該係聽日先休息，聽日4號係咪啊？阿妹妹，妹妹又刷到我啦，妹妹。各有各嘅出名㗎，珍惜。各有各出名，係啊，即係好似你哋咁樣，咁你又唔關注，點個關注就係㗎啦，關注又唔使錢，即係好似你哋番禺咁樣，又種蔗，喺廣西嗰邊又種蔗，各有各嘅特色嘅。我媽嗰條村就係全部都係做嗰啲咩啊？做嗰啲做豆豉嘅。嗱，我而家個心都，咁樣係咪啊？旋風小姐，你唔叫我，我都唔夠膽關注你㗎，我驚鬧㗎，有啲人唔鍾意回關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出咗聲呢，我就夠膽關注你咯。係啊，羅定係特產嚟㗎嘛。我而家個心都驚驚地，28號去鰲頭，喺個邊鰲頭嗰邊收車，收咗我1日啊，神英，所以我都唔夠膽去啦。你而家唔喺番禺，係南沙婆，佢都而家劃分係南沙啫。收什麼車？我車壞咗啊嘛，旋風小姐，我個麵包車壞咗，嗰個換咗個機頭，冇咗我成皮幾嘢啊！你姐姐我心都赤赤痛啊！擺成個月個攤都未擺返來啊！你以為啊？賣成個月嘅洗碗布都賣唔返來。嗰日去鰲頭啊，拉車拖車都5嚿幾水咯，珍惜啊，放棄
嗰日啱啱好碰到落雨咋，我都驚佢出火。你以為你冇辦法啊？個車頭嗰個機頭換壞咗，你換一台呢？講真啦，如果係喺增城呢邊或者喺白雲區嘅呢，我真係換㗎啦。因為你收個機頭都要萬幾蚊，我換台新嘅我先係咁嘅價錢，換一台二手嘅，冇講新，換一台二手嘅，食懵咗你又想新嘅，唔係收機頭都穿窿啦，我都唔知道增城佬係點樣開嘅，個機頭響咗好耐㗎啦，佢冇去檢測。所以突然間呢就出煙，喺高速嗰度出煙，拖車拖1公里收咗500幾蚊，心都滴血啊！真係，你話拖幾十公里啊，仲話拖幾十公里5嚿幾水都冇所謂喎，問題佢拖1公里啊，拖落高速咋，確實又係㗎，所以有少少聲音嗰陣時呢，就要去整㗎。歡笑人生，好耐都冇見你，你有冇咁早起床啊？歡笑人生叫你幫手，我都想叫你幫手啊！叫邊個都叫唔到，嗰陣時啱啱6點鐘，又凍，28號嗰日，好冷，十分之冷嗰日。你哋都仲同阿周公約會啊，仲揾緊阿周公嚟啊，你仲話叫你幫手，冇人幫得到㗎，揾人哋拖車啊，俾錢人哋使都難搞啊，其他車上唔到路㗎，上唔到來拖，係要佢嗰度專業嗰啲人喺車上邊。你換過換喎，人工5嚿水，人工2000幾蚊啊！你喺嗰啲咁嘅地方，你肯定係俾人哋斬㗎啦。加上增城佬又唔講價，佢開價係11400幾蚊，換台新最起碼幾年都唔使收係咪？咁你換台新嘅機頭都係唔使收㗎。嗰日增城佬佢唔講價，我都仲想醒一巴嘅咧。我都人工都2000幾蚊，你仲話5嚿水，冇可能嘅。一個人嘅人工你又話5嚿幾水啫，幾個人喎？早上6點幾鐘嗰陣時收到晚黑8、9點。返到去白雲區，你諗下幾點呢？有冇咁早煮飯買餸啊？幸福山泉，我嗰日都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仲拖來你嗰邊換，啱啱拖落高速嗰度俾人哋斬，落澳頭嗰個高速啊！唉，冇用㗎，做係啊，高速拖車係任人哋斬㗎。收車都任人哋掠啊！冇講話拖車啦。你話換車換個機頭7000幾蚊，加埋人工2000幾，加埋換嗰個機油啊1萬幾蚊，你冇辦法㗎。其實呢，我係咁諗㗎，我都唔知道增城佬佢唔講價嗬。如果我知道㗎，你要拆咗個，佢就係咁啊！拆咗個機頭，佢先報價，佢唔係話報咗價先拆。我想走㗎啦，你以為啊？一家大細又有個細蚊仔，咁你話可以點啊？只可以講話破財擋災，係嘛？錢又唔係我任㗎，破財擋災咯，咪啊！就咁啦，仲有8公里就到鵝頭嗰邊，
係咁噶啦，有時候點講呢？你賺人㗎，人又要賺你嘅。邊個都知道唔想俾佢斬啊！好多事情冇辦法㗎。你話2000幾蚊個機頭呢，你話收可能就係信，你話換呢2000幾蚊個機頭就冇咩可能咯，真係冇乜可能。講話人工都要2000蚊嘅，你諗下啦，4個人整。如果唔係，你唔加錢俾佢啊，你整2日啊，你都整唔到啊！麵包車啊，問題你又前頭唔到岸呢，同白雲區又遠，同增城又遠。假如喺增城嘅，我2下我就調咗個麵包車返屋企，我整我都費鬼事整，仲有咩得好整啊？係嘛？你覺得仲有咩好整啊？你話係咪？唉，你去過幫我整乜嘢啊？創新哥，係咪啊？有咩得好整啊？乜情況？等你嚟吹水。你話乜情況？阿安哥，係嘛？249未着燈牌啊！記得幫我點個燈牌喎，閪佬，知冇知啊？你話乜情況啊？要做成個月都未做得返啊！陰公，嗰部車開咗好多年㗎啦，開咗成8年㗎啦，有諗換車嘅想法，諗啊，諗下，個車就壞鬼咗，梗係容易啦。嗱，嗰啲 BB 車啊，求其擰下個螺絲就得㗎啦，掂水㗎啦，創新哥，你話係咪？你話係咪？過去番禺請我食飯，有冇湯雞㗎？湯冇湯雞啊？燈牌啊，着個燈牌先講啊！食飯就好閒啫，食飯你都捨得請我，燈牌你都唔捨得請咩？燈牌都唔捨得送咩？係嘛，黃生？收車唔容易㗎，阿生佬哥哥，湯鴨係嘛？嗱，聽日先湯雞啊，今日都冇湯雞啊！呢排都要食齋啊，慳得就慳啊！一係點講啊？你阿姐姐我啊真係呢排越窮越乜嘢啊？冇啊！換部車，換部全新嘅係嘛？我要有呢啲咁嘅實力先得㗎，我係諗住供嘅，諗住供返部麵包車㗎。嗰部車開咗8年啦，老細。阿歡笑人生，你飛來飛去做乜嘢啊？喺度吹吹水先講啊！你孤寒就孤寒啦，冇火機你又點唔住啊！阿光明正大，你又真係着個燈牌又咁小氣又點得㗎？阿小香菇，好多日都冇見你啦，小香菇，阿香菇佬，個綠皮幾嘢，如果我係識印嘅話，我就印㗎啦。啊，可惜我要賣幾多洗碗布我先一次性付得清啊！阿創新哥，有冇返羅定行清？冇啊，249冇啊，係啊冇啊，在增城呢邊啊，換就係㗎啦，香菇佬，我相信你嘅實力啊嘛，我相信香菇佬嘅實力喎。嗱，今日有冇人上嚟吹吹水啊？有冇人上嚟吹吹水？咁你哋有冇返去羅定啊？
今日有幾多個係羅定人啊？直播間冇幾多個羅定人係嘛？就得我自己嘅啫。阿小香菇佢又茂名個，係咪啊？阿249你唔係嘛？光明正大佢係湖北個。啊，光明正大咧，我好佩服你喎！你又識聽廣東話，你來羅定做咩啊？羅定唔愛你喎，唔係噶，羅定係清明節拜嘅，清明節拜山。阿山佬，你哋有冇拜山㗎？山佬，我冇賣樹苗啊，我早上我賣洗碗布啊，我又賣咩樹苗啊？係啊，我冇賣樹苗㗎，知冇知啊？咁你話我要賣幾多洗碗布出去，我先有一部麵包機啊？拆到我10個手指都損傷晒啊，都拆唔到幾多出嚟啊！你問下三佬啊，我係咪賣洗碗布㗎？你哋個個都知道我賣洗碗布㗎，你話係咪咯？多謝晒你哋點讚，多謝晒，係嘛，三佬？平時間你又叫我做大妗姐，你啲人呢叫你哋上嚟傾傾偈，又唔上嚟傾傾偈，冇啊冇啊！哎呀，你哋真係冇嗰樣你就揾嗰樣。我話我喺市場嗰度賣洗碗布，早上知冇知啊？返去拜山先保佑我發達係嘛？介紹一個山妹有排賣啊！阿山佬，可惜啦，你又有三婆咯。要唔係咧，我都幫你整返件山妹噶啦，整返件我哋羅定嗰啲啊，嗰邊嗰啲啊。拜咗幾廿年啦，又唔見發達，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以前嗰啲風水嗰啲乜嘢，中國太多節日係咪啊？錢都揾唔晒，琴日個錢都未使晒啊，今日又揾到啦，使唔晒，根本就使唔晒，真係使唔晒喎！你次次都叫我做大妗姐，我直播間嗰啲粉絲個個都好細膽㗎，太過細膽啦！同我吹吹水，你哋都唔夠膽，你仲話去撬夫乸，仲話去溝夫乸，個山佬哥哥都怕醜啦，山佬哥哥。前男友咁好啊，前男友，唉，食多啲大頭菜，晚黑乜嘢都有啊！食多啲白蘿蔔，食多啲大頭菜。多謝晒前男友，多謝晒你嘅心心啊！你係幸福姐係咪啊，前男友？我覺得你有幾多個號㗎，幸福姐？前男友？晒龜仔啊！我又賣龜仔啊，確實又係賣龜仔啊！節假日先賣龜仔，平時我唔賣嘅，知冇知啊？上唔上嚟吹吹水，叫你哋？唔係啊，你唔係幸福姐啊，你係前男友啊！多謝晒喎，多謝晒你一路支持喎。均安大頭菜食多啲，想發白日夢㗎就食多啲大頭菜，知冇知？係咪啊？知不知道啊？我都好少買大頭菜食嘅，真㗎，我好少買大頭菜食㗎。你又知道均安嘅大頭菜好食嘅，幫我點點讚讚得唔得啊？各位老細，
哎呀，你個湖北佬啊，多謝晒係乜嘢意思你都唔識得。啊，你多謝晒，你又打多兩個字做乜嘢啊？你又想食係咪啊？打工普通人好難發財係咪啊？啊，呢句話聽日同祖先講，知冇知啊？記得聽日就記得同佢講啊！一年一次嘅節日啊嘛，聽日你話係咪啊？你經常去均安啊？均安我好少去，均安有3、4年都未去過啦。去嗰邊開工啊！阿小山，聽日記得啊，許個願，同自己嗰啲祖先講講。你話打工好難發達嘅喎，你叫佢指條明路俾你，知冇知啊？叫佢點一點你，咁就得㗎啦。你又有幾遠啊？你幾遠過去啊？你唔信你又返去擺，係嘛？唉，反正聽日就係個節日，清明節，係咪？都係個清明節嚟嘅啫。有時啲嘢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，知冇知？知不知道啊？呀，咁啊，即係證明你信㗎啦。你話係咪？即係證明你信㗎喎。你以為啊？如果你唔信嘅，你返去做咩啊？唔使路費啊？唔使郵費啊？你可以俾呢個東東㗎，係咪？成個幾鐘，番禺過去成個幾鐘，好遠咩？唔係好遠啫，有咩遠啊？太家人鬧係咪啊？阿雞哥，邊個會鬧你啊？啊，有冇塞緊車啊？今日有冇塞緊車先講？又驚人哋鬧你。你想發達，你又想發達啦，你又驚人哋鬧你。個個都想㗎，我都想啊！乜嘢東東啊？點會話插唔上話題㗎？唉，講係咁講嘅啫，係咪？多多少少都要有啲信㗎。佢本身係一個傳統嘅節日。你話係咪咯？傳統嘅節日嚟㗎，知冇知道啊？咁你想講乜嘢啊？光明正大啊！你哋湖北嗰邊有冇清明節㗎？有冇㗎？你話係咪？未點關注就點個關注喎？嗱，我今日得閒呢，你哋又唔點上嚟傾偈，又唔點上嚟連線聊天，平時間呢就成日都叫我連線啦、傾偈啦咁樣，啊，幫我做大妗姐啦咁樣。阿老細，我哋呢度係廣東啊，你又拉去西藏咁遠，外面係咩雀仔叫？我要唔要出去幫你睇睇啊？光明正大，要唔要出去幫你望望啊？啊？要不要啊？啊！你哋唔想連線同我傾偈，我就賣我個貨㗎啦。
光明正大，你哋嗰邊湖北嗰邊啊，都有拜山㗎係咪？廣東我都未離開過啊，唔好講話西藏啊，廣東我都未離開過，踎咁耐我都踎喺廣東。係咪冇人同我連線傾偈啊？冇人同我連線傾偈咧，我就賣洗衣液。今日賣洗衣液，乜嘢雀仔？出邊乜嘢雀仔？我點知道出邊係乜嘢雀仔啊？好唔好啊？各位閪佬唔出聲㗎。啊！你哋係咪俾我電暈咗啊？唉！後日去邊度擺攤？阿雞哥，你又知道我聽日唔擺㗎？你咁醒㗎？日係5號，後日5號咧我就去仙村，增城呢邊嘅仙村，有冇來過啊？係啊，增城呢邊㗎。我問你想同我傾乜嘢，你又唔講。啊！我叫你有咩心事你就講就係㗎啦，阿哥哥，男人老狗都咁樣，得半日長都唔連上來個。咁點得㗎？阿老細，你話咁點得㗎？你坐喺東莞啊？我坐喺增城啊。你坐東莞邊度啊？我31號嗰日我先去咗東莞，係啊，去咗東莞擺檔啊，東莞擺攤啊，牦牛墩，牦牛墩嗰邊擺攤，唔知冇知道？應該你哋都熟悉啊，東莞牦牛墩。嗰日落雨，又冷又落雨。厚街啊？厚街我好少過去嘅喎，係啊，厚街好少去嘅喎。5點幾就點啦，5點幾咪5點幾咯。攞條毛巾。嗱。賣洗衣液啊！各位老細，好耐都未賣過洗衣液咯。嗱，呢個結世界個，知冇知啊？呢隻洗衣液好好洗㗎，厚街好少擺。我俾你睇下呢隻洗衣液，好好洗個，又清香又去漬，又好洗，溫和。嗱，嗰啲衫褲啊、毛巾啊，整到嗰啲豉油啊、油啊，佢都洗得好乾淨㗎。我俾你哋睇睇，嗱，豉油，睇到未？倒啲豉油同埋油落去，佢都洗好乾淨㗎。呢個洗衣液，嗱，地下都整到有啦。牦牛墩你知道？係啊係啊，冇有錯，紅梅隔離啊嘛，知冇知啊？嗱，等佢滲透先嚇，等我呢條毛巾嘅嗰啲豉油漬滲透，我用呢個洗衣液洗俾你哋睇，洗得好乾淨個，真係洗得好乾淨個。萬江前面牦牛墩係咪啊？牦牛墩而家都冇咩人啦，以前好多人㗎，而家都算少人㗎啦。嗱，真係啊，而家都算少人啦。睇唔睇到啊？你哋有冇用過啊？呢個係除菌洗衣液嚟嘅喎，我屋企就係用呢隻洗衣液啊，睇得嘛？
除菌洗液，深層潔淨㗎，呢個係深層潔淨㗎，洗嗰啲奶漬、茶漬、豉油漬，一洗咧佢就好乾淨㗎喎，佢唔傷手啊，唔傷手唔傷衣服，5.9啊，特價5.9嘅，原價係9.9，冇咩工廠到處係咁樣，黃牛墩嗰啲工廠搬走晒，所以佢冇咩人啊。黃牛墩以前黃牛墩人山人海個，真係㗎人山人海個。嗱，你睇下我倒咗嗰啲豉油漬同埋嗰啲花生油啊，同埋豉油落去啊，好多泡泡個呢隻丁嘉怡公司嘅，潔世界係丁嘉怡公司㗎嚇。睇到嘛？呢個5.9，5.9佢有4斤，有排你洗，好清香，呢隻味道好香喎。嗱，經濟實惠又好用，我洗俾你睇，嗰啲泡泡好豐富喎，你唔使倒咁多，你倒少少，倒少少就得㗎咯。去漬。除菌洗衣液，深層潔淨㗎呢隻，去除嗰啲頑固污漬啊，睇到未？去除頑固污漬㗎呢個洗衣液，好清香，睇到嘛？你畀少少水，呢個洗衣液我舊年我就開始賣㗎啦，我舊年知嘛？嗱，洗得好乾淨啊！我舊年呢我就洗風衣。呢2日我都未換風衣啊！唉，唔好咁樣叫阿黃妍，叫靚女，知唔知啊？好多泡泡㗎，泡沫好豐富嘅，睇下咪？佢係去除頑固污漬啊！呢個洗衣液啊，搓得好乾淨㗎，泡泡又好豐富㗎嚇，睇下咪？咁樣睇得清楚啲係咪？5.9咋，呢個潔世界丁嘉怡公司嘅泡泡佢又豐富又清香，你洗完晾上去啊，個陽台都香埋㗎。我晚黑攞嚟拖地啊，你知唔知？呢個洗衣液我晚黑攞嚟拖地啊，攞嚟拖地啊，好去漬㗎，去除嗰啲頑固污漬啊，深層潔淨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各位老細，嗱呢隻潔世界5.9咋，5.9佢係4斤，大大包啦，睇到嘛？潔世界丁嘉怡公司個去除頑固污漬、除菌洗衣液，深層潔淨嘅，佢唔傷手唔傷衣服，睇到未啊？細蚊仔啊，大肚婆啊，佢都可以用嘅，佢係冇傷手㗎嚇，可以放心用嘅，溫和唔傷手個。花香啊，呢個係花香嚟㗎，洗完出嚟好清香個，佢清香佢又唔會刺鼻嗰種啊。你唔使放嗰啲洗衣凝珠，佢都好清香個。聞一聞啊，嗱各位。你有用過咩啊，老細？啊，用你都未用過啦。佢唔傷手，唔傷衣嘅，係唔傷手唔傷衣嘅。嗱，問一問啦，光明正大，俾你問一問。5.9佢特價，原價係9.9，好清香又好洗，知道嗎？我嗰日本身呢，我係想攞嗰件風衣洗㗎，我琴晚我忘記咗我。冇風衣洗啊！我今日攞咗嗰件攞咗嗰個毛巾嚟洗，好濃個，好似嗰啲鼻涕咁濃㗎。我倒出嚟俾你睇，好濃又清香。你哋舊年買過我嗰啲洗衣液，你就知道啦。阿老細，雞哥笑咩啊？雞哥嗱，好似鼻涕咁樣，好多泡泡㗎，睇到未？睇到未啊？呢個係濃縮個，睇到未？睇到未？好似鼻涕咁樣，好濃個，又清香。笑咩啊，雞哥？
嗱，去除嗰啲頑固污跡啊，係啊，好似鼻涕咁濃啊！你知唔知我拍返去俾我媽洗衫？鄉下嗰啲衫褲，我老豆成日落田嘅，落田有嗰啲泥跡，有嗰啲污跡。我平時間我老豆啊，用嗰啲三刷不停咁樣搓咁樣搓㗎，我老豆俾多啲洗衣粉佢又心痛。我話你聽，我買一包洗衣液返去俾佢，任佢搓任佢倒，佢都唔會心痛。5蚊9有4斤，有排你洗啦。好多都係幾包咁樣買嘅，佢仲俾埋嗰個雲險俾你，有嗰個雲險嘅，啊，你可以放心落單，知冇知啦？傑世界係丁嘉怡公司嘅，佢廠家直接發貨，冇嗰個中間商啊嘛，知嘛？冇中間商啊！嗱，呢個5蚊9，溫和佢又唔刺激。嗱，聞一聞啊，雞哥，嗱，睇得嘛？聞到香味嗎？真係好清香㗎，泡泡佢又多又豐富，睇得嘛？好豐富喎，呢啲泡泡。嗱，我都未倒幾多㗎，睇得未啊？又容易過水，好容易過水㗎咋？知唔知道啊？好容易過水㗎呢個洗衣液，拍到係賺到啊！嗰啲好似我二胎呢個嗰啲口水漬啊，整到嗰啲咁嘅茶漬，嗰啲污漬啊，睇得未？深層潔淨個，深層潔淨潔世界，睇得嘛？佢唔會傷手，唔會傷衣服，知唔知道？佢係濃縮㗎，知冇知？睇得咪深層潔淨個，又清香，又容易過水。嗱，睇到嗰啲泡泡未？好容易過水㗎嚇，睇得未啊？真係好容易過水㗎。你冇睇少個幾蚊雞。佢唔會俾你幾廿蚊嘅差嘅喎，知唔知啊？佢唔會俾你幾廿蚊嘅洗衣液差嘅喎，佢特價，袋裝特價。你拍10包啊，10包，10包係10包先幾錢啊？10包先50幾蚊，50幾蚊有成40斤啊！你而家過去係嘛？你喺湖北咁，你咪拍返去咯。你咪拍返去，拍一包返去洗過先咯。呢個好好洗㗎，可以放心落單。知冇知啊？阿德哥，嗱呢隻啊，喂，幫我攞條毛巾出嚟。佢唔會俾你幾廿蚊嘅洗衣液差個，呢個你可以放心喎。知冇知？德哥。有冇返鄉下啊，德哥？有冇返去拜山啊？嗱呢隻啊5蚊9嚇，5蚊9係4斤啊，拍到係賺到啊呢個，知道嗎？佢好多泡泡㗎，又容易過水，睇得未？睇得未啊？你而家返咗鄉下係咪啊？有冇塞車啊？應該都冇塞車係咪啊？咁咪係咯。返去拜一拜又好生意啲係咪啊？冇塞車咪好咯，一路暢順咪好咯。幾時返去㗎？
幾時返去㗎，德哥？乜嘢？嗱，呢個結世界啊，睇到未啊？好好用㗎呢個結世界，佢唔會傷手，唔會傷衣服。4斤，大大包啦，有排你拆啦。睇佢寫喎。你返嚟10幾日啦嚇？你係咪返去鄉下開分店啊？係咪啊？係咪返去信義開分店啊？返去咁耐啦，有冇可能踎到10幾日咁耐啊？德哥，你吹水啫係嘛？有踎咁耐？我返去我先係踎10日到，你比我仲要多幾日，係嘛？嗱，呢個結世界啊，睇到嘛？好清香㗎嚇，睇到嘛？花香，呢個係清新嘅花香。你呢度唔中意做清明係嘛？咁你點解返去咁耐都仲未落嚟嘅？唔係喎，我哋嗰邊都係清明㗎，係啊，都係做清明㗎。點會話？可能你嗰條村嗰度係咪啊？係啊，下午都直播啊，陳叔。下午得閒就播下咯，係嘛？我好耐都未試過下午直播啦，所以有時候佢哋揾我，哎呀，你搞乜嘢㗎，小綿羊？呢排下午都唔見你，想買嘢又買唔到咁樣。我而家早上擺攤咧就順便直播啊嘛，晏晝比較少啲。嗱，呢隻啊，拍返去用啊，呢個結世界，好好使嘅，真係好好使嘅。哦，你嗰度9月9號唔係新婚嘅咩？咁樣㗎，我哋羅定嗰邊咧就係清明節嘅，做清明嘅。唉，阿陳叔都係菜踎喺陽台呢度啫嘛。你哋嗰度湖北嗰度咁遠去我哋羅定，嗱睇到未啊？花香好清香㗎，呢個係淡清香，佢唔會刺鼻嘅嚇，溫和冇刺激嘅，深層潔淨，嗰啲頑固污漬啊，嗰啲女人底叉啊，洗嗰啲咁嘅漬啊，佢都洗到㗎，搓得好乾淨㗎呢個，知道嘛？女人啊，嗰啲姨媽漬啊，姨媽漬都幫你搓得乾乾淨淨，去除嗰啲頑固污漬個，知冇知道啊？原價係9蚊9㗎，知唔知道？原價係9蚊9，而家特價係5蚊9，知不知道？你有去過我哋嗰邊呢？光明正大未去過係咪啊？我而家我都好少返去啦，成日踎都係踎增城呢度，係啊，踎增城呢邊啊。阿薯片，嗱呢隻啊，睇到未？我哋呢個洗衣液我用咗好耐㗎啦，我同你講，我未做主播嗰陣時咧，我已經用咗㗎啦。佢唔貴又好用，慳時慳力慳水費，經濟實惠又好用。收工啦係咪啊，薯片？嗱，我手上呢個毛巾咧，我又俾你哋睇睇我手上呢個毛巾，好吸水㗎嚇。呢個毛巾咧又好吸水嘅，9蚊9有10條，30乘30㗎嚇。平時間我都好少洗俾你哋睇啦，係咪？真係好吸水喎！洗碗、抹台、抹凳、抹行、抹乜嘢都可以。雙層包邊嘅，我俾你哋睇睇個正面。嗱，睇啦嘛？正面
呢個係背面，9蚊9有10條啊，1蚊雞一條，30乘30嘅喎，就係我呢個直播間有呢個，其他直播間係25乘25㗎，我呢個係30乘30喎，知冇知？你哋買過都清楚㗎啦。收工啦嘛，薯片係咪啊？6點鐘咯又，嗱睇得未？2層㗎嚇，雙層包邊嘅，佢呢個毛巾又吸水，好吸水嘅呢個毛巾啊！你攞嚟抹汗啊、抹碗啊、攞嚟洗車啊，真係唔錯嘅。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啊！每一台車，你有冇發覺去咗停車場啊？每一台車嘅車頭佢都放住呢隻毛巾嘅，男人女人佢中意用。每一台車呢，佢放咗喺車頭嗰度嘅。我入去停車場呢，我就好留意到噶啦，因為呢隻毛巾係吸水啊，起毛嗰陣時呢，抹前擋風玻璃呢，佢一抹水跡痕跡佢都冇噶。有危險，你放心，你冇使擔憂，呢個質量係唔錯㗎，呢隻6號連接呢個，知冇知道啊？呢個毛巾我都買咗好耐㗎啦，呢隻2層嘅，呢個係雙層嘅，我搣開晒俾你哋睇啦，佢係壓住2層嘅，我而家撕開俾你哋睇。呢條毛巾我係用咗好耐嘅，如果你係新嘅毛巾呢，你係撕唔開嘅。用咗好耐㗎啦，我呢條毛巾，嗱，雙層包邊嚇，睇得吧？洗咗我呢條毛巾香噴噴到，嗱，攞嚟洗碗、抹面、抹台、抹凳、洗車，啊，抹鑊、抹乜嘢都可以。嗱，呢個6號連接呢個，知冇知啊？呢隻啊，拍到係賺到啦！呢隻有時候好奇怪㗎，唔平嗰陣時呢，你哋個個都問我，呢個而家係特價，呢隻都係特價㗎，有一段時間都冇平㗎啦，原價係12蚊8個，知冇知啊？好吸水㗎，真係好吸水㗎！嗱，睇到我條毛巾未？真係好吸水。有求必應，嗱，睇到嘛？係咪好吸水？我之前呢，我咪喺側邊江邊嗰度直播嗰陣時呢，我就係洗呢個毛巾啊嘛，好吸水個，抹嘢、抹水跡、抹痕跡、抹乜嘢都抹得好乾淨個。嗱，睇到未？係嘛？就係呢個毛巾啦，車用家用，洗碗、抹台、抹車，佢唔甩毛唔甩色㗎嚇，唔會甩毛唔會甩色，你哋可以放心去拍呢個毛巾啊，又軟熟，嗱，抹你嗰啲小車啊，抹嗰啲落地玻璃啊，抹乜嘢都可以，知道嗎？加厚雙層個。有3個顏色㗎嚇，呢個係有3個顏色，知冇知道啊？睇得未？呢個毛巾拍到就賺到喎，真係拍到就賺到喎。佢30乘30㗎，佢唔係細條㗎。我最記得呢就有一個靚姐，佢嚟到我直播間，佢一直都喺我直播間，佢自己講嘅喎。佢話從來都未同我買過嘢，佢話小綿羊，我從來都未同你買過嘢。佢話我幫你買咗2次，幫你買咗2單毛巾，落咗2單。咁我咪話多謝啊靚姐咁樣。然之後你知唔知佢點講啊？佢話我今日啊去街市啊，我睇到有你呢隻毛巾啊，我問人哋幾多錢，人哋同佢講3蚊雞一條，佢就即刻幫我落咗2單。
多謝晒前男友。係啊，如果你哋去行街行菜市場嘅，你就知道㗎啦。因為菜市場喺市場嗰度，呢隻毛巾你冇3蚊冇5蚊你係買唔到嘅，冇講價嘅，真係嘅。俾你睇下個正面，2層嘅，雙層包邊嘅嚇，呢個係2層嘅，吸水唔會起毛。嗱，呢個係背面包邊嘅，你攞嚟抹面啊，攞嚟抹面啊，洗碗啊，抹車啊，抹嗰啲小車啊，佢唔甩毛，唔會甩色，唔甩毛唔甩色個，有雲險嚇，冇使擔憂。如果你收到，你係唔滿意嘅，你覺得唔值嘅，你可以俾翻我。我覺得你收到呢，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呢個毛巾啊，係啊，我相信你收到係唔會令你失望個。四海，嗱，好吸水嘅呢個毛巾。我發覺呢就好多車，唔理你係小車好、大車好，麵包車好，佢車頭嗰度呢，佢都係放住呢隻毛巾嘅。係啊，都係放住呢個毛巾嘅，因為佢抹嗰啲前擋風玻璃啊，冇水漬冇痕跡喎，佢又唔會甩毛。嗱，佢唔甩毛嘅嚇，30×30，睇到嘛？呢個係30×30㗎，佢規格有好多，30×30喎，好大條㗎啦，睇到嘛？有啲係25×25嘅咋，睇到未？大超人，唔經唔覺又6點。嗱，呢隻10條啊，講真啦，為到1蚊雞1條，仲包郵，你邊度揾啊？你話係咪啊？2層雙層包邊嘅，洗咗好耐啦，我呢條毛巾。如果你係新嘅呢，你係撕唔開㗎，佢壓得好實嘅，睇到未？我呢條毛巾洗咗好耐㗎啦，睇到嘛？你睇我每一次直播，我都係攞嚟搓咁樣搓，係咪？嗱，好吸水㗎，放心落單，放心拍，知冇知？睇到嘛？係咪好吸水？9蚊9 10條呢隻。知冇知道？哎呀，養魚佬買啲毛巾返去用啊！養魚佬，毛巾有特價，睇得未？嗱，呢個6號鏈接呢個毛巾啊，老李，多謝晒老李。你係咪改咗名啊，老李？你係邊一個嚟㗎嚇？我覺得你好似好熟咁㗎。老李，你係邊個啊嚇？甜蜜蜜啊，甜蜜蜜大佬啊，你改咗名啊？難怪啦。嗱，呢隻毛巾嚇，9蚊9有10條，30×30㗎。你呢排忙咩東東啊？甜蜜蜜。乜嘢東東啊？你拍到你係賺到30×30㗎，25×25個都要9蚊幾啦，都要成10幾蚊啦。你以為好吸水㗎呢隻？睇到嘛？抹台抹凳洗面抹窗洗車，好好用喎。呢個攞嚟洗車都，平時間我哋都攞嚟洗車，真個我哋自己都係攞嚟洗車嘅喎。你以為啊？感冒係咪啊？冇咁誇張話，又感冒又發熱，保重身體咯，係咪啊？而家呢啲咁嘅天氣時冷時熱，係咁噶啦。你睇我哋都一樣噶，早上出去一時冷一時熱，
身體好又乜都好噶啦，你話係咪咯？健康就得噶啦，又咳又難受噶，確實難受噶咳啊！我都好怕咳嘅，又怕咳又怕喉嚨痛，個嘴咧又戒唔到口，係嘛？嗱，呢個毛巾啊，各位老細知冇知道？9蚊9有10條㗎吓，知唔知啊？10條啊，10條啊，圍到1蚊雞1條咋？嗱，睇到未？好吸水㗎，佢唔黐毛，唔會甩毛㗎，唔會甩毛，唔會甩色，知唔知？唔甩毛唔甩色嘅，睇到嘛？9蚊9乘10條啊，有排你洗啊！嗱，你用1年都用唔晒啊！9蚊9 10條，真係個洗碗好好洗，攞嚟抹嗰啲抹車啊，攞嚟洗車抹車都好好洗嘅，抹嗰啲車嘅前擋風玻璃咯，冇水跡冇痕跡，知冇知？唔甩色㗎吓，呢個毛巾佢係唔甩色㗎，好柔軟佢又冇甩色㗎，你可以放心用，放心拍，知冇知啊？洗衣液咧就1號連接嗰個啊，知唔知？1號連接嗰個洗衣液，啊吉祥叔，晚上好啊，吉祥叔，嗱。呢個毛巾咧，你可以攞嚟抹面，可以攞嚟抹面啊，可以攞嚟抹台抹凳，可以攞嚟抹車，啊，可以攞嚟洗碗。嗱，睇到嘛？吸水，好吸水㗎，睇到未？你洗車啊，抹嗰啲落地玻璃啊，好好洗，真係好好洗個。佢抹嗰啲水咧，佢又冇水跡冇痕跡個。知嘛？2層㗎，呢個毛巾係2層個，知唔知道？嗱，吉祥叔你望咩東東啊？吉祥叔，2層㗎，雙層包邊，睇到嘛？2層個，有個黃色，有個紫色，有個藍色，9蚊9有10條，有嗰個雲險，收到嗰陣時咧。你睇到佢個質量，你就知道噶啦。睇到佢個質量，你就知道我個人品噶咯。嗱，呢個9蚊9有10條啊，知不知道？有冇出去唱歌啊？吉祥叔，晚黑啊，晚黑你有冇出去唱歌啊？晚黑我又湊仔啊，我又唔得閒，唉，帶我個細個。嘈冤巴閉，冇辦法啊！日頭咧又做唔到嘢，最少都要捱到佢讀幼兒園先可以自由啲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洗衣液嚇，洗衣液咧佢原價係9蚊9，知嘛？原價佢係9蚊9嘅。佢好多泡泡㗎，又容易過水。嗱，俾你哋睇睇，好濃縮喎！我呢個洗衣液，258，下午好啊，258。呢個毛巾2公婆用就好啊，唔分男女用㗎，呢個毛巾，係啊。嗰個毛巾係好吸水㗎，你哋幫我買過都知道㗎咯。做咩啊？258洗衣液啊，呢個洗衣液就特價嚇，呢個1號連接呢個啊。洗衣液佢乜嘢東東啊？會不會？哎呀，你冇亂噏24先得㗎，258我日日都賣緊㗎。
6號鏈接呢個毛巾係咪講講啊？呢個好吸水㗎，我呢個毛巾係30×30㗎，閪佬。我話你聽，有好多直播間佢都有，但係嗰啲係25×25㗎，30×30個毛巾好少，你信唔信啊？呢個係30×30㗎，好大條㗎，你攞嚟洗碗、抹面、抹台、抹凳，佢唔會令你失望㗎。你以為啊？睇到嘛？好吸水個，睇到嘛？真係好吸水㗎。我哋都係攞嚟洗車，攞嚟洗碗，攞嚟洗車，掛一條喺沖涼房，掛一條喺廚房嗰度，攞嚟抹手。煮完餸嗰陣時攞嚟抹手。你係廣州布行，你係廣州布行，你係真係沙鳩氣㗎你都。你9蚊9啊！你有成10條都有排你搓，有排你洗，使咩去到邊度布行啊？仲包郵喺你屋企。9蚊9有成10條喎，你9蚊9買到乜嘢到啊？食個早餐啊，你都要成10蚊啊！佢係包郵㗎，唔甩毛唔甩色，知唔知啊？弊家伙，我個皇帝又醒咯，聽到嘛？我個皇帝醒咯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洗衣液嚇，洗衣液呢就係5蚊9，原價呢係9蚊9嘅，好清香㗎。俾你聞一聞我條毛巾先。嗱，泡泡佢又多，佢又容易過水。丁嘉怡公司嘅，聞一聞香味，各位聞到香味嘛？真係好清香㗎呢個洗衣液，唔理你係機洗、手洗，佢都好好洗，去除頑固污漬㗎，知唔知？5蚊9，佢係4斤。我個老闆瞓醒咯，去除頑固污漬啊！我洗嗰啲口水兜啊，同埋洗嗰啲洗嗰啲褲仔啊，嗰啲 BB 仔嗰啲褲仔啊，邋邋遢遢佢都搓得好乾淨個，知唔知啊？原價呢佢就9蚊9㗎，特價呢就5蚊9，拍到你係賺到㗎呢個結世界，好溫和嘅，真係好溫和嘅，4斤啊，5蚊9有4斤。佢有嗰個雲險俾你，你收到嗰陣時呢，你倒出來洗過。你聞咗我二胎醒啦，你幾時聞咗我啊？阿吉祥叔冇注意睇啊，係啊，我二胎而家醒啦，我要抱佢啦。係啊，醒啦，瞓醒啦個皇帝。皇帝，哎呀，你瞓醒咪落去玩咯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哎呀，瞓醒咗啦，你做乜嘢？嗱，好啦，嗱，我攞樽奶奶俾你飲，唔好嘈。嗱，攞樽奶奶飲好唔好？嗱。
企喺度先。老奶奶飲好冇？好喊喎，喊到邊度有得飲嘅？係咪啊？喊就唔得嘅喎。嚟，拍手啦！攞住。唉，又瞓醒啦，瞓醒啦！佢一瞓醒就係咁噶啦。阿楊經理，楊經理啊，一早返咗去鄉下咯。嗱，洗衣液啊，各位，係啊，洗衣液特價5.9蚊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哋係唔想搓嘅，佢就有嗰個校服證啊，4號鏈接嗰個啊校服證啊，呢個校服證咧就攞嚟浸衫褲嘅，浸白色衫，你哋中意着白色衫嘅咧，你又攞嚟浸嘅，你話唔想搓啊？哎呀，我平時間好忙啊，咁樣又唔想用手洗嘅，你就攞嚟浸校服、工作服、機油同埋嗰啲果汁嗰啲啊，茶漬、奶漬，佢都可以浸。呢個咧就浸得好乾淨噶，校服淨比你嗰個爆咩鹽仲要好洗過，係專門浸白色衫。呢個我都買咗好多噶啦，呢個校服淨知冇知啊？6.9蚊咧，佢係1斤，佢9.9蚊咧，佢就有2斤嘅嚇，有2包。9.9蚊咧，佢有2包，知唔知道啊？你飲完啦係咪？飲完就唔好喊喎，嗱，仲有啲啦嗱。唔要啊！好飲好飲。嗱呢個咧就係山茶花嘅校服淨啊，專門係攞嚟浸嗰啲油漬，浸校服。而家嗰啲細蚊仔個衫褲好邋遢噶。佢返學校佢讀書佢係爛地嘅，佢直情係爛地嘅，你係攞嚟浸。家庭主婦啊，個個都清楚噶啦。校服、工衣、工作服，佢都幫你浸得好乾淨。嗱，呢個係升級款噶，仲係家庭裝。浸嗰啲白色衫、工作服啊、校服啊，佢都可以浸得好乾淨。一個靚女佢嚟到我直播間買咗一次，成車間嗰啲人佢都幫我買啊。佢係做嗰啲咩啊？做嗰啲汽配廠啊。佢係做嗰啲汽配廠，好邋遢嘅，有好多漬嘅，真係成個車間嗰啲人幫我買過㗎。呢個4號鏈接呢個啊。比嗰個爆咩鹽仲要好用，專門係浸嗰啲重油漬，你輕輕鬆鬆就可以浸甩噶咯，知冇知啊？嗱，着鞋鞋，有落去行街街係咪啊？嚟，着翻鞋鞋啊！唞一陣就落去好冇？係咪？好冇？有時候帶細蚊仔就係咁噶啦，播下播下，播下播下，又嘈噶啦，唔係嘈咁簡單啊，就係好嘈啊！嗱，唔好搞咯〜
又6點幾，真係頭痛。嗱，呢個結世界咧，佢原價係9.9蚊㗎嚇，睇得嘛？有求必應，睇得嘛？除菌洗衣液嚟㗎，呢個係除菌洗衣液，深層潔淨㗎，睇得嘛？佢係丁嘉怡公司個，丁嘉怡公司㗎嚇。國產品牌呢個咧，你又冇使擔憂。呢個係國產品牌嚟㗎，呢個4斤深層潔淨啊，專門洗嗰啲衫褲啊，機洗手洗唔傷手，佢唔會傷手，亦都唔會傷衣服。嗰個毛巾咧，我又攞一條光個俾你哋睇睇，光個毛巾坐喺度啊妹。睇到嘛？我哋自己屋企一直都係用呢個洗衣液，唔錯㗎，呢個國貨品牌啊嘛。你睇下我屋企全部都係用呢個洗衣液㗎，睇到嘛？4斤一包有4斤，5.9蚊，係啊，5.9蚊一包有4斤，原價係9.9蚊㗎嚇，知嘛？呢個原價係9.9蚊。你哋煮飯未啊？各位知冇知啊？一陣間先，嚟着翻鞋啦，好冇？你着翻鞋啦，好冇？你係咪想落去？好啦，着翻鞋落去係咪？落去玩一陣間好冇？好冇啊？我哋一齊落去玩一陣間好冇？好喎。嗱，我俾呢條毛巾光個毛巾你睇下，呢個毛巾嚇，佢係2層嘅，9.9蚊有10條嚇，呢個毛巾啊，30×30，俾呢個正面你睇睇，睇得嘛？背面佢唔甩毛唔甩色㗎，2層嘅嚇，佢係2層嘅，一層灰色，一層係黃色，壓埋一起嘅，睇得嘛？雙層包邊嘅，抹面抹手抹腳，洗車洗碗，抹台抹凳，抹乜嘢都可以，好吸水。呢個毛巾係真係好吸水㗎，攞嚟洗車啊！我哋攞嚟洗車都好好洗㗎，又軟熟，係啊，好軟熟㗎呢個。你哋可以放心落單，放心拍㗎，睇到未？睇到未啊？唔好嘈先。你去邊度？唔好喐先。有3個顏色嚇，呢個6號鏈接有3個顏色個，知冇知道？係乜嘢？跌咗係咪？係咪跌咗啊？你冇搞好冇？原價10幾蚊㗎呢個毛巾，老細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出來好冇？咁你去啦去。嗱，行過去。攞唔到㗎，攞唔到㗎。我同你落去行街街啦，好冇？
同你落去啦，落播先啦，各位兄弟姐妹落播啦。唉，我呢個嘈得要嘈住出去啦。直播間嘅兄弟姐妹，我先播咗1個鐘，1個鐘都唔夠。聽日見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啊！多謝晒你哋啊！